某個奇異嘅空間裏面，有一間神秘學院。Academy 有請我哋嘅教務長 Miss 珍珍。Hello， 歡迎大家嚟到文峰學院，而家有請我哋嘅 Peter 校長出場。各位好 ，Miss 珍珍好，各位學員好 ，Peter 校長好。Hello， 校長。Hello。校長，咩事啊？俾你過目呢隻夠唔夠勁啊？嚇！哇！你咩人嚟㗎？撞鬼你咩拎個鑊返學嘅你？唔係啊，上次校長話嗱，虎年咧呢個西南位就係五黃位啊嘛，咁要用金屬先可以化解到喎。咁啱咧，我屋企個床頭咧就放正喺呢個五黃位，所以我哋諗住咧掛翻個大鑊上去震一震佢，掂唔掂啊，校長？嚇！我諗住你帶隻鑊嚟孭嘅添，唔係你帶嚟震五黃啊！我幾時講過五黃要用隻鑊化解啫？掛喺頭上面一個唔覺意跌落嚟跌穿頭，你真係應咗個五黃啦！校長，我記得咧，你話用音樂盒就可以化解，我買咗個啊，你睇下啱唔啱？睇睇，哇，又透明又靚，真係有金屬聲添㗎喎！你睇下忍活後活，讓你帶隻鑊翻嚟。見到啲後生女咧就嗒晒糖，咁點得㗎，校長？我想問下各位同學啦，翻到屋企有冇温書啊？記唔記得上一堂我哋教到邊個方位啊？我知，係西南方五黃位。你真係叻嘅啫，又勤力又有温習又熟，我送啲波板糖俾你啦。校長，哎呀，校長，你好偏心啊！我冇偏心，我本來想將呢個波板糖送俾你，不過諗住波板糖適合少女、中女同長女，好似唔啱用，送鑽石先至啱噶嘛。校長你真係太過分啦！嗱，好啦，我住佢先啦。不過鑽石嘅仲好。好啦，唔好講咁多啦，開始上堂啦，坐好啦。拎住，校長。係。哎呀，開心！今年嘅桃花位喺正西啊，係咪啊，校長？你咪等咗好耐啦，等咗好多年。嗱，我知道在座咁多位同學都好想要多啲桃花啦，係咪？係啊，校長，我哋點樣去催旺下呢個桃花位啊？就簡單啦，因為桃花位喺正西。咁原來咧，桃花係屬一係屬水嘅喎。咁首先擺杯水，水加水就加旺個桃花啦，係咪？咁如果有時驚唔夠力喎，隔離再擺多個音樂盒，音樂屬金就金屬，間中扭響音樂盒震盪個水就金生水咯喎。咁咪散到啲桃花周圍都係咯。不過要睇下屋企係咪一個人住定一屋人住喎。咁有咩分別咧？一屋人住，阿爸阿媽桃花都旺埋，咁點算啫？就有啲色情關係咁啊，好麻煩咯。一個人住就唔使驚，一個人住就全屋擺，所以你擺嘅時候有技巧嘅喎。如果一個人住晒一間屋，就擺屋嘅正西，所以有分別嘅。校長，咁如果擺棵桃花，咪旺上加旺，好桃花咁樣？啱嘅喎，因為新年都要擺蓮花㗎啦，係咪？原來新年擺蓮花嚟講咧，正西桃花位，今年就可以擺桃花，就真係旺桃花啦。同埋要擺幾多棵啊？同埋擺幾耐啊？係咪一定要真花㗎？其實花唔花就唔緊要嘅，其實目的係要水嘅啫。不過買桃花冇聽過人擺假桃花嘅喎，你想要假桃花咩？校長，我都想知道咧，唔同年齡嘅女人係咪擺嘅嘢都會唔同㗎？係喎，Miss 珍珍擺嘅花啊，會唔會有啲分別啊？又唔好整呢個年齡歧視啦。咩事啊，校長？因為咧，雖然呢個西叫做對卦，
對就講少女。認真啲。係，你就唔好成日講以為少女先得米先得㗎。原來呢個對卦嚟講咧，我淨係講啦嘛。而家一屋嚟講，可能冇長女、中女、少女㗎嘛。總之呢個桃花位係女人，60歲都好啦，都有幫助，係唔使分得咁清楚啦。我都好好奇啊，想知道咧放啲咩花比較好啲？好似都係正常桃花簡簡單單喎，係咪？一係放水仙花得啦，水仙花水種喎。哦，但係唔係長年都有噶嘛？咁你而家新年擺蓮花嘛講？哦，係有啲玫瑰咧有刺嘅，好唔好咧？玫瑰有刺其實唔緊要嘅，啲人成日講意頭，又話有刺識啲男朋友好棘手，又話唔好種啲捲嗰啲嘢，話成日感情黐纏纏三角關係，都唔使想。你中意玫瑰花又得，萬年青又得，所以你日日可以插一支玫瑰，一支喎呢次唔係9支喎，一支玫瑰正西，一又係屬水。係咪？一支玫瑰又係屬水，水上加水，兩樣作用咯。哎呀，咁啊掂晒啦！校長啊，若然結咗婚嘅，咁桃花期唔係咁好嘅喎。咁點樣化解啊？結咗婚就唔好再吹桃花咯喎，因為如果你桃花喺門口，桃花位門口係咪？如果大門正西已經桃花入門啊嘛，咁就唔使再吹。但係如果你結咗婚嘅桃花位唔喺門口，喺其他地方都可以吹，不過唔使加音樂盒，淨係擺一杯水就得啦。咁但係如果你都驚喎，咁你就唔好擺水咯。咁你就可以喺西北擺隻豬，咁就旺人緣。咁嗰個人緣就唔係桃花啦。啊，你又問得啱嘅。好多老婆一聽到桃花到門就好驚嘅。我又聽過校長佢話咧，即係如果你即係唔好咁多桃花咧，即係結咗婚嗰啲咧，係咪要用綠色嘅地氈擺喺個門度咧？不過化咗桃花就冇人緣啊，冇人緣好棘手嘅喎，做嘢。真係唔可以，真係係啦，因為其美嗬。係啱嘅，桃花可以加，可以化，因為用綠色咧就可以化桃花，用8粒白色石頭可以制桃花，制到佢冇晒添。要唔要啊？唔關我事。Peter 校長啊，係咁有好多人咧都係同屋企人住啊，喺屋企裏邊咧有啲人結咗婚，有啲人又未結喎。咁嗰張地氈應該係咩顏色咧？咁如果你化桃花嚟講，我諗都要用綠色啦，因為一家大細。因為如果你大門係西，係100桃花水係咪？如果你擺綠色咧，其實佢因為水生木係引啲財入屋嘅，一來可以化桃花，二來可以引財入屋。如果一個人住嘅一間屋正西嘅桃花位，咁你就適宜擺藍色地氈咯喎，因為藍係屬水，桃花又屬水，係加旺嘅桃花，所以記住化桃花用綠色，加桃花用藍色。如果個門口啊，或者個窗向正呢個正西出邊啊，有馬路啊、天橋啊，嗰啲有冇影響啲桃花？又有影響嘅喎，有翻好桃花同爛桃花啦。好桃花就好啦，咪爛桃花就唔好咯喎。如果你譬如呢一個位係窗嚟嘅，原來隔離有條天橋咁樣環抱有情，個水唔好跟住我走先得㗎。隔離有條天橋環抱有情就抱住你，咁即係容易識個呵護備至嘅桃花啦，係咪？如果有條天橋係咁樣背向你，呢個多數都係始亂終棄㗎啦，唔好制啦。頂住咁樣。多數都係靜靜雞識咗你，轉頭又拋棄，都唔係真心嘅。如果有條直嘅路好快，高速公路或者天橋，快來快去咯啲桃花。校長，我哋又講完個正西桃花位啦，跟住落嚟，如果咧大家想今年結婚生仔嘅話咧，一定要搞一搞呢一個西北位啦，喜慶位啊！西北就易搞啦，學員識唔識啊？我聽講過咧，可以擺隻金豬去催旺嘅喎，係咪真嘅咧？金豬都其中一種辦法嚟嘅，因為今年咧嗰個西北就太歲相合嘅位，合就人緣好，感情穩定喎，係咪？感情穩定適宜擺隻豬，不過感情穩定咗好耐，想結婚就唔係擺隻豬喺西北咯喎。嗱，原來要擺呢個局，擺4盆綠色植物，再9支紅花圍住，中間擺4盆綠色植物。再圍住9支紅花，呢個就催結婚生仔嘅。不過結咗婚又一竇仔女，咁點算啊？都有用嘅，原來可以催旺喜慶、升職都有用啊！花同埋盆栽有冇特別要求㗎？話冇要求啲啊，因為通常我哋中間4盆植物咧，我哋可以插4支富貴竹，咁咪好細啦，係咪？咁咧你可以用試管綁住佢，周圍圍住9支紅色玫瑰，咁咪擺完個範圍都好細，所以唔關屋大屋細事嘅。即係如果我咧想
再更加想催旺啲，加強呢一個運勢，咁樣有冇辦法咧？有，咁你咪擺埋4盆植物9支紅花，再喺西北擺埋隻豬，又或者勁啲，馱住隻豬出街啦，包你一息，跟住轉頭就有結果，跟住一竇仔女啦嗱。哦，係咪真係馱完呢隻豬真係一竇咁啊嚟緊㗎？盡下人事啦。校長啊，係。咁如果門口係西北位，咁應該擺啲乜嘢啊？咁就容易啦，因為門口西北我哋擺唔到花壓住個門口，係咪？原來我哋要擺個綠色地氈，或者擺個紅色地氈，因為喜慶咧就屬火嘅，綠係屬木，木生火就生旺嘅喜慶，或者直接擺紅色都係旺個喜慶，原來都得嘅。啊，校長啊，如果即係唔係西北位，唔係個大門，或者係喺個睡房門啊、廚房門啊，或者廁所門咁啊點咧？原來唔方便擺嗰個4支綠色植物9支玫瑰咧，原來全部所有地方都可以用綠色嘢代替。咁但係你間綠色都唔夠勁咧，咁點算啊？由綠下低可以擺埋紅，或者綠上面擺埋紅，咪有紅有綠，就有埋木有埋火，係同一個作用嘅，雖然冇咁大力。咦，咁如果有個大露台，佢又喺西北位嘅話，會唔會旺呢個結婚啊或者新？咁我諗你一日要喺露台行出行入20次先得喎，不停帶啲喜慶，帶啲慶，帶啲慶入屋先有用啊嘛。咁啊係，你會嘅。直頭瞓埋喺大露台。咁就冇用噶啦。嗱，出咗屋嘅又叫出界咯喎，出界就唔生效噶啦。咁如果我又唔係想催旺呢一個結婚生仔，我想催運我嘅升職加薪，又係咪個做法一樣咧？其實都一樣，都係擺4支植物，可以唔使擺9支紅花。好啦，咁樣傾咗咁耐，咁係時候又係小息時間啦。啊，唔係小息，放飯啦吓，係夠收飯食咧。嚇，Miss，唔通你趕住翻屋企報桃花陣啊？應該係。繼續上堂啦。校長，係未見 Miss 真陣喎，唔等佢啦。唔使啦，Miss 真陣佢趁住食飯時間翻屋企擺個桃花陣啊，可能趕唔切翻嚟啦。仲有，我哋跟住教4、6文昌位，關佢咩事啫？佢仲讀書咩？係。喂，有冇搞錯啊？吓！哎呀，我要做到美貌與智慧並重噶噃吓，而且我哋間學院啊係要咧讀好書靠你嘅校長。咁原來今年文昌位正北喎，咁你可以擺4支富貴竹啊、文昌塔啊、毛筆啊、筆架啊，或者你屋企對住3支煙通、1支煙通，隔咗個海，原來都特別已經係你讀書噶啦。所以記住，正北今年係文昌位。校長，我想話咧，如果啲小朋友咧讀書最有利啦，係真係坐正呢一個文昌位，係咪咧？係坐北向南好啊，定係坐南向北好咧？兩樣都唔好，兩樣都冇用。哎呀，你坐北向南同坐南向北唔係代表你坐住個北啊嘛，係咪？原來你個書台要擺喺北呢個位置先至有用，望住佢冇用嘅。咦，咁除咗小朋友之外，小朋友就話讀書啫。咁如果大人嘅話，佢又有啲咩職業係可以催旺呢個文昌位咧？咁又有用喎嗱，文昌位就特別利文職啦。我哋講武曲就利武職，係咪？呢個文昌咧就利文職，文職好多時升職要考試噶嘛，係咪？咁原來你就算做緊工都啦，你要考升職試，原來呢個文昌位對你都有用嘅。校長，咁係咪一定要富貴竹啊？我擺其他例如黃金角咁得唔得啊？又冇乜作用噶喎，因為其實佢目的要入埋個4啦嘛，因為佢擺風水咧係加嗰樣嘢越多咧，佢作用越大嘅。因為你首先要知道佢文昌係4同埋木。咁你所有形象都關4同木事咧，佢就作用大啲嘅。所以雖然你擺或者其他植物佢都係木，但係你冇4嗰個一支一支，佢就冇咁有用嘅。因為一支一支就似支筆啦嘛，變咗3樣作用咯。咁如果放4支毛筆喺度，咪一樣作用？所以頭先講啦，所有似形象似4或者似1，佢又有水又似文昌位都有用嘅。係啦，校長，我想話啦，喂，今年嘅流年啦，呢個位咧係三煞位嚟嘅喎，咁啊究竟咩係三煞咧？嗱，三煞有災煞、劫煞同副煞，咁原來咧三煞位咧係正東、正南、正西、正北，佢12年循環有3年嘅，所以今年咁啱正北，因為今年係虎年、虎年、馬年同埋狗年嘅三煞喺北，咁喺北嚟講又唔使理佢嘅喎，我哋照坐呢個文昌位就得噶啦。咁三煞係有咩問題咧？唔可以動土啫，三煞有動土先至有問題，同埋我哋有句嘅喎，三煞宜坐不宜向，五黃宜向不宜坐，坐住三煞位人都可以猛啲啊！校長，如果門口喺北，咁擺咩顏色嘅地氈會好啲啊？咁就容易啦，咁我哋就睇翻啦。
如果門口係北文昌位咧，我哋可以擺一個綠色或者藍色嘅地氈。嗱，可以擺綠色地氈。如果擺藍色地氈咧，就係水色，就仲可以加多個綠色布喺底喎。咁點解啊？藍係屬水，綠係屬木，咪等於我1同4啊，1係屬水，4係木啦嘛，咪等於1、4同工發光明之顯，兩重嘅作用加旺佢讀書。咁校長啊，咁我哋自己唔喐三煞位啫，但係如果出邊有人動土嘅話，咁點算呢？如果你真係咁啱正北有動土咧，你可以擺一個順嘅局。首先石頭喺前面，石頭後面擺紅色卡子，紅色卡子後面擺植物，植物後面擺杯水，水後面咧就擺個音樂盒。喂，如果係啊，如果因為你係排錯位咧，排錯位就反效果啦。嗱，又有睇解釋喎。嗱，北邊咧就屬水噶嘛，係咪？咁原來你梗係金生水，水生木，木生火，火生土，土克水，係拱翻嗰個煞氣出去。所以如果你正北今年係三煞位，佢嚴重噶嘛。如果你動土咧，就要打直排。咁其實打直排冇我哋畫到咁誇張嘅，其實擺埋都好細排嘅啫。咁呢個音樂盒咧就要間唔中扭響佢，就拱晒嗰啲煞氣出街。不過就冇唔嚟讀書啦。但校長嗱，我聽人講咧，唔使擺咁多嘢嘅喎，就咁擺隻麒麟喺度就搞掂嘅咯。其實唔夠力嘅，因為以前啲人咧唔識呢個五行化動土局，一般人點樣化解動土咧？佢好多時會擺對獅子。麒麟都唔係嘅，麒麟有時係瑞獸，獅子嚟擋煞。有時啲人會擺獅子，同埋擺好多植物，因為以前我都係咁擺，因為我都未發明嗰個化動土局嘅時候，咁點算啫？咪擺獅子啊、麒麟啊、植物啊擋晒嗰個煞氣咯。原來唔夠嘅。阿校長啊，我聽過話咧有一句咧就話想要發就要鬥三煞，我哋係咪真係要鬥贏呢個三煞位先會發達咧？嗰啲係做生意用嘅，你做生意咩？我梗係做生意啦。嗱，做生意就要咯喎嗱。彌敦道咧，佢有一條路咧喺我屋企附近嘅，就呢度係咁樣，條路就咁樣衝嘅喎。嗰個鋪頭咧就喺正呢個位，叫執笠鋪頭。我研究過，通常做唔到1年嘅，咁通常 contract 唔止1年噶嘛，咁即係個個係清盤收場啦。咁直至到嗰度有間餅鋪開咗，整咗3條3叉形嘅燈柱向住呢條路，跟住開側個門口，嗰個餅鋪犀利啦，做到上市。哇！佢就鬥贏三煞咯，人哋全部開10間執10間，佢做到上市。哎呀，咁我哋要俾啲掌聲佢㗎。呢個設計風水叔叔咧，唔係我咧，因為我係睇佢嘅啫。我梗知啦。好啦，而家最後咧，我哋又講到東北方啦。咁啊，好風水行8運咧，就係西南見水，東北見山為之好風水啊嘛。但係今年呢個西南位好似係五黃位喎，咁樣呢個東北同佢拍住上，會唔會又差啲咧？都係好極有限啊！原來今年係2黑喎。原來2同5就2個空星啊，大家孖住好似嗌三飛咁樣染白喺正呢個位喎，所以今年2黑位都唔好噃。如果你大門向東北，如果你行運嘅咧，佢就好處係偏財；唔行運嘅咧就病。咁睇你要錢定要命啦？哇，梗係要命啦！要命就一定要化解啦。梗係啦，快啲教啦！化解咧，原來都係擺個音樂盒就得噶啦，唔使加水添啊，仲容易過呢個五黃喎。擺音樂盒或者係銅片灰地氈，再擺個鈴掛喺門口，原來都可以化解嘅。咁點解2黑又容易啲，五黃要加水咧？原來五黃咧係乾土。如果你用金去化解咧，就土燥就唔生金，所以要加水咧就可以化解。但係2黑咧就濕土嚟嘅，原來五黃係男人，2黑女人嚟嘅，女人水做噶嘛，係咪？哎呀，呢個濕土嚟嘅，原來擺個音樂盒就可以化解噶啦。哇，好緊要嘅嗱，我知道咧2黑咧就係一個細病位啦。係咁影響咧係咪冇呢個五黃咁嚴重？呢個唔係呢個大病位細病位，我衰啲我改嘅。咁其實又唔係大病又嚴重啲，細病咧就冇咁嚴重，不過容易分啲啫。原來大病位係特別唔利男人，唔利肺骨喉嚨氣管；細病位特別唔利女人，唔利腹部腸胃消化系統。所以男人要留意大病位，女人要留意細病位，特別留意啊，唔係腹部子宮容易出現問題啊。校長啊，但係呢個2黑咧，佢係屬土喎。係。咁呢個東北方嘅近卦咧，又係屬土啦。咁即係土上加土，咁今年係咪好嚴重咧？咁又唔使驚嘅，其實又唔關今年土上加土事，係關今年嗰個8運圖事。因為8運圖咧又係8入中，咁原來2咧
喺呢20年咧，佢都係呢個東北係你喺呢個2克位。咁今年就2克位係重複咗2克加2克，所以今年咧唔關因為東北係土事，係2克重複個流運飛星、白運飛星係 double 咗個病位，所以2克比較嚴重，而家係東北方。哦，所以東北方國家原來今年都比較棘手少少。咦，咁如果咁講話東北方嘅國家棘手少少，我哋咪盡量避免去旅行咯。係啊，不過我哋好難避免喎。原來最熱門係日本北海道。哎呀，我至中意嗰啲。嗱，南韓、北韓我哋唔會去啦，係咪？你唔去北韓我哋好少旅行噶嘛，咁再斜上去我哋好少去啦，可能去到阿拉斯加或者加拿大，但係最熱門係日本，我哋好少唔去噶嘛。如果東北係個窗咁，出邊見到醫院咁，咪弊上加弊咯。見到醫院又唔係弊上加弊嘅。如果你見到醫院殮房或者急症室，佢係唔係2克，你都弊上加弊噶啦。咁但係見到醫院，我哋好少見到係急症室或者殮房噶嘛。你見到醫院唔係近醫院啊，係咪？你唔好攞個望遠鏡走去望喎。原來你要好近醫院，你要諗嗰個病氣，嗰啲病人去睇病會有細菌噶嘛。嗰啲病氣會喺空氣散發，飄唔飄到入你間屋啊？所以唔使疑神疑鬼。唔係你住喺荔枝角望到山頂人哋個醫院又話有問題。校長好科學啊！咁啊，如果校長，如果到東北面咧望出去咧，即係窗望出去係動緊土，咁點算咧？哦，咁就慘啦，咁就慘啦。2克5黃3煞動土係超級嚴重嘅煞氣。哎呀，你快啲教我哋點又要擺化動土局啦，又嗱，病如果你個門口係東北，擺化動土局，你如果唔想擺圓形，擺穩陣啲嗰個咧，咁呢次咧就植物行先咯。植物後面就到水，水後面咧就到音樂盒，音樂盒後面就到石頭，石頭後面就到紅色。因為東北就屬土嘅，呢個木咧就克土，就變成土生金，金生水，水啊漏咗個火，火生土，土生金，金生水，水生木，木克土，就拱翻晒嗰啲煞氣出去。咁我哋再驚呢個係細病位啦嘛，咁旁邊再擺多個音樂盒穩陣少少。但係呢個音樂盒唔可以用呢個音樂盒代替嘅喎，呢個局一定要獨立5樣嘢，然後再另外擺個音樂盒，即係擺多個音樂盒喺門旁邊，又或者我哋可以係勾個鎖匙，或者擺一個藍色嘅地氈喺門口，個地氈底擺個銅片，咁你就穩陣啲啦。咁又化咗呢個細病，又化埋嗰個動土，兩樣一齊。係校長，嗱，你話放呢嚿石啦嚇，我想問呢嚿石有冇一定係白色啊？唔使，呢個石咧就其實係求其喺街執嚿天然石頭，所以求其執個石頭好都得㗎啦。難求其執到㗎，本來叫你要去沙灘攞嘅，不過唔得嘅，沙灘係公物嚟嘅，自己魚缸鋪買啦，細細粒就即係得㗎啦顏色冇所謂嘅。冇所謂。呢題校長，但係我聽講咧，今年嘅太歲咧就喺東北位嘅，咁冇錯係咪真係代表太歲會病啊？如果係嘅話，係咩意思咧？一樣，太歲頭上動土聽過啦，係咪？太歲頭上動土，即係動嗰個最大勢力嘅人啦。所以記住，太歲唔好動土，佢就冇問題㗎啦。咁你又問得啱喎，今年細病位佢又係東北，太歲又東北。如果佢動咗土，係咪有雙重嘅壞處啊？所以如果東北動土，咁樣特別要留意啊！校長，我想話啦，譬如你喺東北位啦，係最唔好，即係最避忌啊！我哋係對女人最好個偏財喎。唔係，即係放啲乜嘢係唔好放喺嗰度咧？紅色嘅嘢，嗱記住啦，因為我哋屋企咧大部分都會用有抽濕機或者空氣淨化器，呢次就唔好擺病位咯。記住，每年病位都唔好擺電嘅嘢，病位唔好擺火。所以今年嘅5黃同2克，千祈唔好擺火，咁即係東北西南唔好擺有火嘅嘢。好啦，咁啊校長咧之前又教咗我哋虎年嘅家居風水點擺陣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嚇，香港人就非常之勤力嘅，好多時留喺 office 啦，就多過留喺屋企噶嘛。咁所以辦公室嘅風水咧係好緊要㗎。我想問下校長啦，我哋點樣睇咧個 office 嘅風水咧嚇？咁就容易啦，其實同家居風水冇分別嘅，都係要揀個吉位嚟坐，避開個空位咁就得啦。咦，真嘅？咁好易啫。嗱，咁我哋揾翻個財位，咁坐落去咪得咯。今年個財位就係喺中宮，等我搬去中間坐，咁就必晒呢位同學，呢度係學校，唔係 office，坐低坐低。Yes, Miss。喂，仲有校長，嗰啲打工仔咪好似我哋咁得咁少地方，一張台一張凳咁，仲要個位未必可以自己揀嘅喎，點揾個皇位坐啊？係咯。係啊，如果坐中個衰位，咁咪大件事。唔怕唔怕，我緊留翻個好位俾你坐嘅。校長，我都想揾個好位啊。你都係，你都係。
好啦，校長，做人公道啲吓，一教就全部人教 ，OK？咁好啦，咁啊即刻教你哋點樣揾翻個靚位俾自己坐啦。嗱，大多數嘅 office 咧，就好多時都係 open office 啦，即係開放式嘅辦公室啦。阿校長，我想問下啦，咁呢種辦公室我哋應該點睇呢？呢種辦公室最容易睇啊！嗱，我哋用圖解俾你知，你就明啦。嗱，當一個開放式嘅，咁會分9格。咁無論咧大或者細都咁分9格嘅喎。咁你知道西係桃花位，西南就係病位，咁盡量避咗個病位，坐住好位就得啦。咦，校長啊，咁今年88財星好似喺中宮喎，咁係咪坐正中間嗰啲同事就最旺啊？啱啦，哇！你活學活用真係啱嘅喎。嗱，舊年就喜慶，今年係財，明年都唔錯嘅喎，一於霸住個中間嚟坐。霸到嘅好啦。校長，但係如果坐中間俾前後左右啲人夾住，啲風水唔會好差咩？夾住就邊有事啫？最驚係零零丁丁掉你去孤島啫嘛，周圍有人保護住你，都唔知幾好啊！又好似8個保鏢咁樣。校長啊，係聽人講咧，左青龍右白虎啦，咁買樓咧就要買左右都有靠嘅。咁其實坐翻喺辦公室嗰度咧，係咪都應該揀中間位咧？咁等左邊同右邊都有靠咧？如果呢個咁樣中間位究竟似左定似右咧？邊個係中間咧？冇中間點算咧？唔一定有中間嘅喎。嗱，俾你揀呢個，你中意坐邊度啦？1、2、3、4任你揀。擔張凳仔坐中間咯。笑呢條罅坐係咪條罅坐啦，條罅好坐㗎。整張大台咯。個 office 咁大個啦，你估你係大老闆啊？你伙計打工是但揀一個位嘅啫噃。2啊。2咧你就揀錯位啦，因為如果你問左青龍右白虎，青龍就你男人，白虎就你女人喎。除非你表面似女人，原來係男人啊，你揀2你就啱啦。嗱，如果真係咧今年咁幸運坐咗個中宮位咧，我哋點樣去催旺佢咧，校長？我知，你又知？係啊，中宮位我哋第一集有講嘛，即係擺啲水就可以旺財噶啦。如果想勁啲，可以加埋個音樂盒。哇，咁都識啊！簡直厲害，證明佢哋有讀書㗎喎。不如叫啊呢位同學阿爽爽坐你個位咧，好嘛？你坐佢個位。咁都好過，咁我咪可以唔使咁辛苦咯。校長，咁如果揾個花樽養一支花擺個台度，咁樣得唔得啊？得，嗱，我哋擺支水種嘅植物喺台頭，喺辦公室裏面好平常嘅啫，咁咪出咗財都冇人知啦。咁校長啊，應該揀咩 colour 嘅 vase 咧？哇，你咁講究嘅，如果咁講究，用埋黑色啦，因為黑係屬水嘅，可能加強咗個力量添。黑花。黑花樽，真係好笑啊！哎，校長啊，你頭先又講咗啦，如果今年咁好彩啊，坐正啊，中宮位啊、正西啊、桃花位啊、西北啊、喜慶位啊，咁好似如果真係咁唔好彩，坐啲唔係咁好嘅位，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邊啲麻麻地啊？咁都好簡單嘅啫。嗱，今年正南係是非嗌交位，俾人篤背脊喎，容易，我哋可以擺個粉紅色嘅嘢去化解咧，係咪？咁西南係病位，我哋就知啦。咁東北原來都係病位喎，咁我哋就要擺個音樂盒或者鎖匙，用個灰地氈。有冇話放幾多條鎖匙啊？如果可以嘅話，就放6條；如果唔係，求其放1條都生效嘅，踩住佢就得噶啦。哎呀，如果屋企條鎖匙放喺度唔記得拎走，咪冇咁即係翻唔到屋企咯，真係應咗呢個細病位啦，凍到病咗啦嘛，尤其特別唔利，2黑係唔利年長女人添喎。唔利你哋啊，小心啊你哋！哎，我哋呢啲好利嘅。頭先校長就教咗我哋啦，喺 open office 咧點揀位坐啦嚇。如果可以俾你揀嘅話 ，OK， 係啊，一間屋咧就有坐向之分噶嘛，校長。譬如啦 ，office 嘅台啊有冇坐向之分嘅咧？一樣有。嗱，好多 office 咧有好多時咧個台咧都俾一啲高高嘅圍板圍住噶嘛。咁我哋當唔當係一間屋咁睇啊？風水嚟講都可以嘅，因為物一太極啊嘛，嗰個範圍就係你屋企範圍一樣噶啦。哦，嗱，好啦，
犀利塊面出嚟啊！嗱，呢度咧個圖咧有4張台，坐向就唔同方位嘅係啊。我係想睇下啦，你教我哋點樣設計呢個風水陣。首先我哋講坐南向北呢個位先啊，好唔好，校長？好啊，咁你如果坐住個南，你知今年南係是非爭鬥位喎，咁爭鬥位原來擺個粉紅色嘅嘢就可以化解㗎啦噃。校長啊，咁如果咧嗰個粉紅色物件咧係一張粉紅色嘅地氈，但係擺咗喺台底咧，咁樣可唔可以有效用㗎？咁都得嘅，因為擺隻豬就好似好奇怪，咁你擺粉紅色嘅地氈踩住或者背咧，凳背掛個粉紅色衫都可以化解嘅。好姣喎，你掛住跳粉紅色衫係啦。唔緊要啦，你如果男仔咪唔多是啱非啦，男仔都有粉紅色衫嘅，你咁睇小我哋啲男你仔。未見過校長着粉紅色係啦，衫啊？仲夜晚去夜蒲添啊！好勁㗎！我哋都好校長去跳嗰啲咁嘅舞，着粉紅色衫。傳說中啊，咁啊，校長，我仲想問啦，其實咧嗱，講咁多擺咁多粉紅色地氈啊，又呢又路，咁不如索性成張凳換咗做粉紅色，咁啊唔使煩啦。係嘛？如果老闆俾你換嘅話，你咪換咗佢，年年換張凳咪得咯，係咪？可以年年換唔同嘅顏色，買定一打凳翻嚟咧。但係咧坐住張粉紅色凳啦，咁又遇上呢個2黑同埋5黃兩個流月咧，會唔會好大件事㗎？ 2黑5黃兩個流月，你最多病2個月，即係咪由佢病可能俾人炒嘅喎。係咯，病2個月唔會嘅，你有2個月可能告2日假嘅啫，唔緊要。全年緊要啲，但係如果你都唔放心點算啊？原來可以嗰個月裡面加杯水，加個音樂盒，就係嗰2個月有用。咁寧願化病就唔好理是非住啦。咁校長啊，係咁如果擺一個 red 嘅 cushion 啦，又或者一個 horse shape 嘅 cushion 咧喺個 back 度咧，咁又會唔會有效咧 Red 同 pink 唔同嘅噃。 ？red 同 pink 都差唔多咁。唔同啦，原來我哋咧顏色有分陰陽，紅色係陽中之陽，有刺激嘅作用喎。你睇滅生陣幾刺激，你就知道係好刺激嘅。原來黑色咧我真係唔好意思 say sorry 啦，我刺激到你。仲要唔止添喎，黑色係陰中之陰喎。話你睇滅生陣又陰又陽，水火交戰啊，簡直。原來紅色唔可以成日用，係短暫慶祝時候用嘅。你全年用紅色，你刺激得滯就嗌交添喎。咦，咁你戴住個紅色眼鏡有冇問題㗎？所以佢好刺激啦。咁你刺激到校長啦。嗱，校長，如果坐咧坐南向北嘅台啦嚇，嗱今年咧就係文昌位度啦嘛嚇。係坐北向南啊，滅生陣。哎呀，係啊，又烏龍添，哎呀，唔好意思啊。係啦，我想話咧，如果喺呢度咧，就喺個台面上面放4支呢個富貴竹，會唔會助長呢個升運啊？呢個升職就未必有用啊！讀書做文件要考試升職先至有用喎，仲要唔要讀書啊？要㗎。咁就有用，我哋4支富貴竹要水種就最有用咯喎。水種一定係啊，點解一定要水種啊，校長？但係因為呢個文昌就係屬4，4就屬木喎。咁水係咪生木啊？係。咁咪生旺個文昌啦。原來我哋歌仔有講過喎，14同工發科名之顯啊！想唔想中狀元咧？想就一定要水種啦，嚟中冇中狀元點算啊？一陣校長，係咁用綠色凳啊，或者掛綠色嘅衫啊，或者綠色嘅 cushion，係咪都有用㗎？咁又問得啱喎！嗱，真係啲女學員都幾醒目噶喎。因為有時你植物，原來我試過有啲公司係老闆完全唔準擺植物喎。我開頭都唔知點解，後來都係拆解到啦。原來有風水叔叔話俾佢知，原來佢個命卦屬土嘅，唔可以擺植物，木克土喎。咁如果一個唔覺意，你老闆係咁樣嘅，就唯有掛件綠色衫或者綠色 cushion 啦。綠色帽又得唔得啊？綠帽梗得啦，一樣啫嘛，笠住自己可能有用啲添啊。至緊要除得快，綠帽唔怕戴。OK。係啦，校長。係嗱，今年咧呢個咧正北位咧，亦都係文昌啦，亦都係三煞。係啊係啊係啊我聽講話呢個三煞咧就宜坐不宜向㗎。咁如果真係坐正呢個位，哎呀，咁咪罩忌咁樣點化解都咧？話宜坐不宜向咯，我仲啱啱想讚你咁高深嘅嘢都識添，唔使化解啊！我識
啲啦。嗱，如果你真係坐住呢個30位，咁你惡晒啊！老闆都要聽你話。真係啊！梗係啦，坐住30位喎。不過你要留意佢有冇動土喎。如果辦公室張台係坐東向西嘅話呢，咁我聽你講過呢，係放8粒呢個石春就可以有利呢個升職。如果你放啲8粒石春喺個台底，係咪有利啊？係啊，你仲記得幾犀利噃？多謝。但係滅生陣啊！你放咁多石春喺地下，我驚到時積又未升到，踩一踩又成個慣低咗喎。你咁講嘢嚇，呢位同學。唔係關心下人啫嘛，即係有冇個好啲嘅方法啊？我想知道係。咁如果你擺石頭唔方便咧，好容易嘅，你擺個咖啡色地氈，原來米黃啡都屬土嘅喎，都可以代替嘅。個意思咧係咪即係話土生金咁嘅意思啊？哇，咁你都識啊？唔怪得你做神婆啦，簡直犀利啊！啱到不得了啊！校長，係咁坐東向西，西係桃花啊嘛。如果我喺張台度咧擺杯水，係咪可以催旺桃花運㗎？又關你乜嘢事啫？你向住個桃花位啫嘛，人哋有桃花點會益你啫？好啦，不如我哋又講翻啦。嗱，坐西就向東啦，哇，發達啦！今年正西就係桃花位。你最開心咧，聽到呢個位係咪？呢啲係你講嘅啫，校長。我都開心。我從來都冇講呢啲嘢，不過又唔拘。喂，係啦，嗱，如果喺呢個桃花位嚇，就個台底放咗藍色嘅地氈，或者咧坐住張藍色嘅凳，或者咧藍色嘅 cushion，有冇利桃花咧？哇，好犀利咯！你教務長好似全部識晒咯喎，3樣都有用啊！真係啊！係啊！哎呀，我立亂講下嘅啫。立亂都啱啦，話開口中啊，認真先。哎呀，好嘢，好嘢！咦，校長啊，咁如果個地氈係用波浪形嘅地氈，咁又會唔會威力更加強咧？波浪形屬水啊嘛。哇！如果你揾到嘅話，我諗3倍作用都唔止啊，可以具體按摩添啊，做埋。嗱，如果今年咧真係坐西南向呢個東北，又或者咧向東北就坐西南。哇，兩個都慘喎！今年運氣會唔會好差？因為真係大病位同埋細病位喎。今年如果你坐住西南或者東北啊，咪值得恭喜你添啊！唔止唔差，簡直好到不得了啊！係啊吧？梗係啦！嗱，我成日講啦嘛，你要錢定要命啊？要命，要命我哋後生仔要命做多2下運動，身體就頂得住啦，係咪啊？但係校長，校長睇嚟好虛啊！嗬，我後生仔嚟噶嘛，我成日同啲學員夜晚去夜蒲噶，你就要小心少少。原來呢個東北同西南咧，啲人好關心嘅位，原來真係叫做偏財位。如果你坐住偏財位，而你做嘅職業係收入唔穩定、斷單計嘅咧，原來嗰年突然間有啲大單喎。原來西南特別利男人偏財，東北特別利女人偏財。想唔想要偏財啊？想。係。校長，但係如果真係不幸坐喺呢兩個位，又唔想病，咁點樣化解？咁就簡單啦。原來西南同東北化解辦法，原來都係用鎖匙。鎖匙。哎呀，呢個鎖匙唔聽我講嘅。呢條係我㗎，梗我唔怪得啦，你屋企條鎖匙又我屋企嘅添。再擺個藍色地氈。你等我嚟啦。嗱，藍色地氈底踩住個鎖匙咁就得噶咯喎。再驚啊，加埋個音樂盒咯。再驚啊，仲可以掛多個鈴喺凳背嗰度，叮叮叮。校長，我哋就睇下呢個圖啦。嗱，呢張台咧就坐東南向西北。嗱，另外一張咧就坐西北向東南。冇錯。呢兩張台咧，嗱，西北位咧就係喜慶位嘛。冇錯。咁我哋係坐住個喜慶位好啊，定係望住個喜慶位好咧？梗係坐住個喜慶位有用啦！你望住個喜慶位，人哋隔離屋啲人嫁晒，你未嫁有咩用啫？你望住人嫁喎。咁校長啊，點樣催旺個喜慶位啊？咁就容易啦，因為喜慶係屬火嘅，咁我哋可以擺4盆綠色植物，就首先木生火啦，係咪？咁再圍住擺9支紅花，我哋冇紅花啦，紅色利是封代替住都得啦。有紅有綠，木生火就生旺嗰個喜慶啦。校長啊，係咁坐住東南位，咁即係坐住7尺星啊。係啊係啊咁係咪放張藍色地氈喺度好啲啊？又啱喎，哇！你好似全部都識嘅，原來藍就係水，水就係藍，水藍色就得啦。因為7尺咧破軍雖然話係賊星，但係其實而家仲係當緊運，啱啱退氣嘅啫嘛，所以仲係太上皇。原來擺水仲可以催財嘅。咦，啱啱退氣，咁退到幾時冇氣啊？退到2024先至冇氣啊！嗰陣時我哋都冇乜氣啦。哦，嗰陣時都去咗咯。去咗邊啊？去咗喜慶圍。去咗喜慶圍。
長，如果即係譬如我即係今年升咧有間房坐下，咁我房門咧開邊個方位係比較好啲？嗱，咁就要睇房啊，又唔同睇法啦噃。個門口係啦，咁我哋門口咧就開咧就唔係開邊個位置重要喎，開邊個位重要。嗱，譬如你呢個有東有南有西南，西南就係大病位喎，五黃，正南就嗌交位，東南今年係七赤，仲係旺星。嗱，如果你今年你係老闆，你咁啱間房咧向南呢個位置，可以開西南門、正南門同東南門，有得揀，我就梗係開東南門啦。嗱，2道門嚟，呢個東南就啱啦。咁原來門咧好簡單嘅，最緊要就係大門就大過房門。老闆房門咧可以同伙計門一樣咁大，就唔好細過伙計個門。咁房嘅 size 亦都係㗎。咁我哋有時啲大老闆佢其實唔理事㗎嘛，我都會喺個公司裏面霸個最大間房俾佢嘅，鎮住都好啦嘛。仲要喎，有啲員工咧見到老闆唔翻嚟，會偷偷地用伙計唔係用咗老闆間房㗎喎。咁原來又唔得㗎喎，咁樣以下犯上，我要 lock 住道門先得嘅。哦，即係話一定要 lock 門。係啦，唔好俾伙計用老闆個房，老闆一定要霸個大房，老闆要霸個大門。嗱，校長今年啊中宮位係最旺啦。如果做老細嘅，將大班台放喺個房嘅中間，係咪最旺啊？嗱，我哋唔好學阿 Miss 真正啦喎，嗱呢叫做走火入魔啦。咁點解啊？因為每年嘅財位唔同噶嘛，咁如果一個唔覺意有一年個財位喺東南，咁點算啊？咁咪又走咯，又搬走咯，守住個門口錯咯喎，門神啊！貼錯門神就弊家伙啦，嗬！嗱，咁原來咧，我哋永遠嗰張台就唔使喐嘅，唔使話真係每年跟住嗰個喜慶位，又避咗嗰個嗌交位或者病位，原來我哋化解就得㗎啦，滅生陣。哦，但係 Peter 校長啊，如果我真係擺咗嗰張台喺正中間咧，後邊冇靠，咁會唔會真係唔好㗎？嗱，呢個又成日俾人問㗎噃，成日啲人話要背後要有靠山，我話你梗係嗰啲魚毛蝦仔都冇見過大場面。如果一個唔覺意，你睇中環嗰啲超級商業大廈，一個老闆房就已經成1000尺啦。你唔通叫個老闆無端端對住個唔係無端端挨住呢個玻璃或者挨住呢埲牆坐咩？係咪？嗱，佢老闆房係咪大部分坐個角落頭，超級落地玻璃啊？係啊，跟住個房門喺呢度啊，咁你要唔要佢縮張台度坐啊？梗係唔會啦。係咯，嗱，所以啦，見下大場面啦。如果你間房有1000尺，正正常常擺正中間或者偏少少，背住窗咧冇事噶喎。背住窗叫做坐空朝滿啊。咁咪點咧？逢空不空。有咩衰嘢都漏走啊！唔使靠山嘅。咁咪即係好嘢咯？好嘢！如果你嚟我公司參觀客，你就見我背住窗坐噶啦。咁一般老闆房人哋唔止噶嘛，可能仲有個會議台啊、廁所啊，仲有休息室啊，好巴閉噶嘛。人哋嗰啲老闆房啊，所以有床添啊！有休息室啊嘛就係啊，所以唔使要靠山嘅。諗落地玻璃點靠啫？唔通靠住背住個牆坐咩？咁校長，如果係一啲高級嘅打工仔，即係譬如有啲自己做老闆嘅人咧，咁佢哋張台又應該擺喺邊個位咧？最簡單咧，呢道門咧，一般向門嗰個方向。嗱，唔好背門喎，背門呢個係最衰嘅。我見過人擺，因為呢個係窗。有啲人咧就話要背住個牆望住個窗，就有靠山啦，係咪？呢個叫陽奉陰違。你諗下個伙計行入嚟，老闆背住你㗎，唔係啊！你要每一次有伙計行入嚟，咩事啊？係啊，咩事啊？轉頭要睇鐵打醫生啦，係啊，扭咗條頸。嗱，呢個就得啦，所以頭先向呢邊或者向呢邊，總之望住門坐，呢兩邊係玻璃都唔使理㗎，個植物唔好跟我走啦，唔使擺植物嘅。喂，校長啊，咁啊，譬如咧打工仔嘅佈局咧，同老闆嘅佈局咧有冇唔同咧？梗係有啦，可以教下我哋啊？呢個最簡單，隨口噏就得㗎啦。大老闆就全層計。如果你係一間房嘅經理，就絕斷房分9格去計，係咪？咁原來你細到一個員工得一張台，呢啲點解一張台都要睇啊？咁原來好多行業一張台就一盤生意嚟㗎喎，譬如保險啊、
地產啊或者金融啊，哇一張台就揾好多錢噶咯喎。咁原來就有一張台，唔好跟我喐啦，嗱唔好理佢啦，我自己畫張台容易啲啦。咁一張台咧，我哋都要分9格，自己揾翻財位去催財，桃花位就催翻桃花，病位啊、嗌交啊都可以化解嘅喎，所以大有大體，細有細體。即係喺張台嗰度再細分啊，好似冇錯而家咁樣呢張台咁啊可以再分9格啦。係啦，唔係張台喎，要係你個活動範圍分9格，唔係張台分9格。哦，你咧就睇到咁多風水啊，其實咧有邊啲係最有利嘅風水佈局咧，係真係適合大眾化嘅。最簡單係人都啱用嘅，唔好講方位啦。尤其是對我哋 Miss 珍珍咁樣，講到方位就頭都暈埋㗎啦，係咪？原來有爆我啲嘢出嚟。原來有個永遠啱嘅風水佈局，無論屋或者寫字樓都可以嘅。譬如你呢個寫字樓個門，大門就大門計，房就房門計，係咪？原來門邊可以擺水，後面就可以擺石。咁原來咧門前擺水就催財，後面擺石又有靠山就自製背山面海，又有靠山又有錢，係咪最簡單啦？咩方位都啱用啊呢個。咁如果嗱咁樣佈局係最好啦，有咩係最避忌咧？唔可以擺嘅咧？最避忌就係貔貅、獅子、老虎。唔係啲人就話放喺啲門口度可以吸財咩？吸邊個財咧？吸出邊財？吸都吸你先啦。好啦，咁啊上咗2堂之後，大家對呢個虎年嘅家居風水佈陣好清楚啦，係咪啊？考下佢哋咪知咯。蔡其俊係虎年嘅西南方係咩位啊？桃花位。桃花位成日掛住識女仔圖你個頭。高海玲，今年嘅3壁是非位係邊個方位啊？正東啊，東你個頭啊，喺正南啊！哎呀，個頭咁大都冇腦嘅，你真係激死我啦你！靜啲，慢慢教啦，慢慢教啦。校長啊，咁多嘢記好難記噶嘛，不如陣間你幫我補習咧？好啦，你中意補乜嘢，我就同你補乜嘢。有冇搞錯啊？校長有補啊！ Boys and girls， 嗱要補課咧，你哋又落咗堂，捉住校長啊，佢哋同你慢慢補下。我就要翻屋企瞓個靚覺啦。Goodbye class。Goodbye Miss 珍珍 ，Goodbye Peter 校長。Goodbye。到底虎年12生肖邊個好，邊個差？點樣可以趨吉避凶？屬龍今年嚟講咧，原來一粒吉星都冇喎，即係未有龍蝦伊麵食喎。即係唔好食住伊麵啊！咁攝太歲嘅時間應該係幾時至幾時啊？雖然屬兔今年唔係犯太歲，有時去到犯太歲月，都情緒容易出現問題。勞僕宮飽滿就好嘅，真係喎，校長你真係削咗啲喎。好削。